當你係出名於去我唔知啊，即係出軌啊，係三角戀啊，講粗口，又係嗰啲咧係出名噶嘛，你係咁啦。嗱，講粗口我覺得呢個係唔係一個正面嘅影響？即係我覺得個問題係小丑係 happy 開心，但係反而你係惡。電影話小丑係衰嘅啫喎，但係其實真正係需要入社會都有小丑啦，即係好多小朋友嘅 party 都會有個小丑。哦，係啊，係啊。咁你嗰家人話開心嘅，但係其實唔係一個貶義詞咯，其實我覺得係個褒義詞。佢個條件係真係 funny。係啦，yes。因為小丑淨係啄人哋。係啦，但係唔係好 funny 嘅係咪？我哋要做 funny 嘅啫。funny 嗰隻，即係我係想做開心嘅啫，氹到人開心嘅啫。喺娛樂圈有爭議性都係一件好事嚟嘅，不過就冇人識咯。真㗎？一定係啦咁。喂，咁如果你去到咪好似陳冠希嗰啲啦，咁咪收皮啊嘛。兩杯夠執著啦啩！啲男仔就係越暴躁啊，越惡啊，越嗰啲啦。其實心底係其實越 M 底。係。呢個你覺得係咪真？應該唔係，我唔係咯。你唔係嘅，可能啲 friend 係，係喎，你中嗰個人話你成強姦佢。多謝 ViuTV 俾我呢個舞台，我會努力珍惜你覺得呢個比賽。啲人即係啲公眾係幾時開始憎你？見到強者絕對唔會。其實可能不嬲都真咯，不嬲都真啊！即係我做全民造星1嘅時候已經好多人真咯，係啊，真嘅。係啊。咁你係18年係咪？18年。18年。當初你係咪想即係入 Mirror？唔係，跟住係 tag 去做 Era 定係點啊？當初又唔係喎，當初係想純粹入 ViuTV 做主持喎，係啊。哦，即係因為以前 ViuTV 拍嗰啲綜藝節目啦，即係有嗰啲啊 KB 嗰啲啊，玩爆你個腎啊嗰啲咧，即係我知啊。Yes，我覺得我好中意 KB 嗰個節目啊，係啊。即係唔係話想做嗰啲咩偶像明星先嘅，一開始想玩嘢啊，即係其實我中意佢拍搞笑嘢咯，係啊。OK，係啊。咁你會唔會覺得自己嘅身份就係小丑？我享受嘅，其實小丑都即係而家我都覺得係good 㗎。你係 good 嘅？我 good 㗎，因為其實小丑係一個即係譬如衰嘅人。唔係喎，電影話小丑係衰嘅啫喎，但係其實真正係需要人社會都有小丑啦，即係好多小朋友嘅 party 都會有個小丑。哦，係啊。咁你嗰家人話開心嘅，但係其實唔係一個貶義詞咯，其實我覺得係個褒義詞咯。係啊。不過咧，當你係出名於去我唔知啊，即係出軌啊，係三角戀啊，我唔知去講粗口，又係嗰啲咧係出名噶嘛，你係咁啦。嗱，講粗口我覺得呢個係唔係一個正面嘅影響？即係我覺得個問題係小丑係 happy 開心，但係反而你係惡。嗱，惡咧我就唔係好惡嘅。即係嗱，以前咧就可能係一開始唔適合，即係唔認識啊，唔認識點樣喺嗰個娛樂圈生存。即係你啱啱開始做嘅時候，好多嘢唔識做啊。咁又好多嘢想自己表達能力唔係特別好啦，唔係好識講嘢嗰啲人。跟住你係咪嗰啲人？你唔識講嘢。嗱，我覺得我淨係中意講嘢，但係我唔識講嘢。21年嗰啲事件啦，嗰啲啦，你會唔會覺得你係因為呢件事就係 somehow 自我進步？或者有啲改善自己，甚至乎係唔會再做啲咁。其實我而家就係即係一定係會想進步先咯，同埋好多嘢都係會處理得好啲先。細個係好多嘢唔識處理。係啊，咁就到大個嘅時候就會好多嘢你會想處理得翻好啲咯。係啊，想做翻個男子漢男人啦。其實乜嘢係好人同壞人呢？其實首先我覺得搞笑呢樣嘢都係要多啲自嘲啊，同埋。少少，其實有啲踩界嘅，做搞笑係會踩界。咁但係有啲嘢就要盡量唔好做咯。即係有其實以前係成日踩咗嗰個搞笑咧，同猥瑣咧係即係冇分得清楚。到大個其實要諗多啲咯。即係搞笑咧可以搞自己笑，
就唔好攞其他人，即係唔好攞其他嘢嚟搞笑。即係譬如女性啊，呢物化女性嘅嘢就唔好搞。OK，因為你以前有做過，因為我有做過，係啊，咁我覺得係。即係譬如，因為我以前睇得太多嗰啲台灣嗰啲綜藝節目啦。我知有嗰個台灣有個男轉身啊嗰啲。唔係啊，佢做嗰啲動作，佢成日係我唔知叫咩名嗰個台灣嘅像，但係佢會周圍做嗰啲。係啦。係咪？因為睇得太多嗰啲台灣節目，有偉哥啊，跟住仲有艾莉啊呢啲咧，艾莉哥哥啊呢啲，即係你會睇得太多。你會覺得唔係正常啊？以為正常係香港，但係可以嘅，但係唔可以，因為我覺得香港人係保守啲，佢係道德主義嘅人。咁你一睇一個人又出軌，又係踢波就屌柒啲隊友啊，其實嗰啲啦。其實嗰個屌柒隊友係我屌柒一個隊友啫，係啦。邊個啊？就屌柒嗰個領隊啫，係啊。因為係啦，即係你同佢有 beef。係啦，佢有 beef，因為其實我係同佢一個人有 beef 啫，咁嗰個係一個即係虛假嘅，即係佢就放咗個即係講到係個球會好多人唔中意啊我啦。即係你覺得佢真係錯嘅？因為你比緊賽嘅大屌嘅人，比賽就真係要認真講嘅，即係譬如佢唔追翻落去。就會失咗個球，係咪？呢啲係真嘅，即係你係競技性比賽啊嘛。係，即係譬如，但係我覺得做人嘅態度係競技性比賽。雖然嗱踢波係冇錢嘅，嗱講真係一個冇錢嘅投資嚟，係自己想投資個熱血啦。但係我覺得冇錢還冇錢，但係如果你選擇得比賽嘅，係你都一定要出盡全力去做咯。我覺得每一件事都唔可以淨係用吹水講嘢，就算渣，因為態度都要贏。即係你係意思係，哇係佢哋唔夠認真去踢波嘅，嗰一個人啫，係啊，嗰一個人係，即係其實佢喺度。呢個係唔係講緊嗰個明星？唔係，我唔係明星足球隊嘅。唔係嗰個啦，唔係林作嗰隻嘅。林作嗰個 friend 嚟嘅。OK，仲踢緊嘅係啊。如果諗下，其實如果我係即係個丙組嗰度冇踢啫，同埋我本身係都11月尾嘅時候已經同佢講咗唔踢㗎啦，嗰陣時都係啦。咁如果你話即係都係嗰句啦，嗰個人單方面覺得我鬧佢咧，接受唔到，或者覺得令到佢唔開心嘅，都係可以同佢講對唔住。但係啊，因為鬧人都係要講對唔住，唔使講對唔住嘅，要講對唔住，因為當刻真係同埋每一次比賽都係想認真，大家都係齊上齊落，跑到盡嗰隻。係啊，你而家係咪仲踢緊波嘅？我仲踢緊啊，係啊，仲踢緊啊。譬如踢緊Jolian Brother 啊，跟住仲有好多石地嘅比賽啊。其實我仲有好多隊波一齊。但係聖約瑟嗰啲冇啊。丙組嗰就唔踢啦，因為嗰個丙組嗰個咧就其實佢係逢禮拜日都要比賽啦，咁係令到咧好多嘢做唔到啊。OK。因為我上年咧其實係請咗一個假咧，咁即係同公司請咗個假就係課去讀書啊，同埋俾自己一個即係當時可能情緒有問題啊，去睇醫生啊，俾自己一個休息時間咯。即係你係冇 error 都唔做嘅。係啊，當時係咩都唔做啊，咁就俾自己一個脫離嘅空間去喘息咯。係啊。我明白。係啊，因為之前就情緒。但你穩定都繼續落去。因為個醫生就係叫 keep 住去做運動嘅。係啊，因為醫生就話即係你受傷係咪？我係受傷，我係跑馬拉松嗰時受傷嘅。咁嗰時係因為我節目咁就去要跑馬拉松啦。因為我自己唔係一個即係嗰時咧都比較重少少個人肥啊。咁同埋係啊，同埋跑馬拉松。你係肥咩？以前就會肥啲，一開始係肥啲，係啊。即係幾多 kg 啊？就肥？都成80 kg 差唔多。都真係肥。咁比起肥仔都輕。本身減得幾好嘅，但係發覺太攰太辛苦啦，又食翻啲，跟住依排再減翻啦，再睇下點。但係跑馬拉松真係要即係比較要好啊，同埋肌肉量要足夠嘅。咁嗰時因為拍節目嘅時候咧，咁佢好急去練呢個全馬啦，咁令到左腳咧就係收皮筋膜炎咯，即係但係佢又好難斷尾咯，即係佢會 keep 住都受傷咯，所以而家就係呢1-2年咧就開始就將跑步呢樣嘢放低翻先，增加翻啲肌肉，令到可以即係長玩長有啊，即係跑步裏面成日講話長玩長有。係啊，咁而家見到即係好多人都走去跑步啦，但係佢哋我都覺得奉勸佢哋就係都係要即係冇跑咁多步，我哋都要跑，因為以前你又話你係香港
娛樂圈入邊嘅跑步 KOL，係啊即係鼓勵啲人去，鼓勵啲人去係跑係啊。係啊而家你係反轉出你話，喂，唔好跑步太多啦，我要跑，但係要有嗰個適當嘅鋪排，唔可以 OK 亂跑。亂跑一定會受傷，一定有鋪排，因為係即係上年都讀咗個初級嘅健身嘅牌啊，唔係即係教練課程啦。係，你如果嗰個技巧唔啱，你唔好亂跑咁樣，你唔好鳩跑受㗎。傷咯，係啊。哦咁受傷係永久啊，但係即係跑步嗰種受傷好多會變成永久嘅受傷。 ，OK。咁你而家狀態點啊？而家好翻好多啊！而家情緒方面咧係好多嘢睇通咗。咁係啊，即係譬如好 free 一個人，咁就會 keep 住見到我都開始拍翻 reels 啊，同你即係拍片啊嗰啲，我都想同你一齊拍下啲食嘢片啦。係啊。咁啊，即係我就會覺得係而家咧，我係開心，因為我揾翻，即係譬如我尋日見到有個留言話嗱，咁咪啱咯，做翻小丑，跟住我都有回應佢，我話係，我係享受做小丑，咁我就唔會再咁多。但係我覺得你做小丑有一個條件係真係 funny，係啦，yes，因為小丑淨係啄人哋，係啦，但係唔係我唔係好 funny 嘅係咪我哋要做 funny 嗰隻。 ？funny 嗰隻即係我係想做開心嗰隻，係氹到人開心嗰隻。咁我係 cool 嘅，所以覺得呢件事即係我諗通咗之後， OK 好。咁而家咧好多人話啊，你係大埔之子啊嘛，係大埔之屎啊，之屎啊係咪先？即係大埔住咗好耐咯，係啊。係個火燭，你係咪去咗？第一日即刻，即係我係去嘅時候，我就夜晚已經係去咗幫手。咁我哋係去彩虹串燒嗰度搬物資啊，嗰啲嘢都 keep 住有咯。係。咁搬下啦，咁我12點零開始，11點零12點開始搬嘅，跟住搬下到2、3點見到193咯。哦，嗱呢個係一個好有趣嘅話題，係area 入邊，因為其實我一查先話，哎呀你個即係可能你係被標籤係撲街咁啦，但係其實都係有193，都係好多人唔中意嘅一個成員。咁你覺得你哋4個有啲咩？即係你覺得你有啲咩作用？有啲咩唔同嘅角色？咁其實大家各有長處嘅。咁喺娛樂圈有爭議性都係一件好事嚟嘅，好過就冇人識咯。真㗎？一定係啦。咁喂，咁如果你去到咪好似陳冠希嗰啲啦，咁咪收皮啊嘛。咁我即係個接收嗱，陳冠希咁叻，即係嗱，我中意即係譬如啲人話我即係溝得多女啦，都係。大家俾面嘅，大佬即係冇咁勁嘅，係啊，即係又唔係角色，即係冇咁叻咯，係啊，係啦，同埋以前有啲人係處理得唔好嘅，但係又唔係，即係我係一定係 step by step 咯，同埋如果要一齊嘅話就會好，要拍拖就會好認真拍拖嗰種人。哦，呢個係咪你想做嘅一件事？即係你想有家庭咯，好想有家庭，需要家庭嘅。哦，係啊，所以你個以前嘅要。係咪要洗埋底啊先？即係 I mean，你去溝女嘅時候，你一講出嚟，係啊，我係一個唔使講，原來你係一個衰人，其實你已經冇機會同佢拍開拖嘅係咪？冇啊，一定溝通到嘅。大家其實追女仔從來都冇即係追女仔呢樣嘢咧，唔係話一定要追嘅，係互相吸引嘅。即係大家咧，如果覺得係嗱講真啦，係人都知我個底花㗎啦，咁所以咧唔會話。即係如果佢係要唔同你傾偈咧，佢本身都唔會同你傾偈，同埋本身都唔會想認識你。所以其實係一個兩性關係咧，係互相吸引嘅。即係佢冇存。咁你點樣？你諗住點樣行？即係解決呢個問題。即係當你而家個名譽就係幾難搞嘅。即係你個光環係。冇光環㗎啦，已經。咁你點樣？我覺得咁樣仲好喎，即係本身已經係啲人都知你係有啲個反差。你信唔信教嘅？我信啲，係啊，信少少，係啊，都會有少少中意，即係迷信嘅都有少少，係啊，都會拜神嗰啲嘅。哦，即係你係本身係佛教嗰啲啊？我以前咧就係基督徒嚟嘅。咁但係到我大個咗之後咧，咁我就聽好多五仔嗰啲佛教嗰啲嘢啦，咁就開始慢。我覺得信耶穌好啲嘅。係，我又覺得係都因為耶穌會幫你贖罪啊嘛，即係真係會嘅，即係我唔知啲佛啦會點啊。其實到大個咗之後咧，
到而家呢幾年我諗咧，其實佢所有錯嘅事，可能都係一件啱嘅事嚟，即係佢唔係一件 exactly 會錯嘅事咯。可能你做錯咗嗰件事，佢衍生咗另一件事，係令到你係做得啱咯。雖然佢冇錯同啱嘅嘢，係你個諗法係究竟嗰件事啱唔啱咯？即係會衍生咗啲咩出嚟，做翻件乜嘢嘅事。但係你講到社會媒體嗰啲嘢啦，其實呢個好敏感，因為我自己我真係 touch wood 係未試過真係有啲公關危機嘅。係你係 OK 嘅。touch wood 我都做過啲嘢係幾敏感啦，但係我暫時 OK。但係我覺得係最緊要嘅係你做啲嘢，你係要即刻道歉咯，或者即刻認錯，你即刻講，我反省咗，我唔會再做呢啲人啦。但係你以前好似冇做嘅，即係你以前好似企硬就話，我做翻自己啊，我係大男人，我做翻自己，跟住啲人係會，哎呀呢個人又唔道歉，又係話，係咪咁啦？係咪？可能以前係冇道歉嘅，之後我都係有道歉嘅，即係我會反省咯。即係譬如你要人咧係要好清楚自己係有咩缺點。其實一個正常人咧，佢就會通常都可以清晰咁講出自己嘅缺點。咁如果一個即係譬如可能唔能夠講出自己缺點嘅人咧，咁嗰啲人咧都係會有少少問題。所以係必須清楚自己有咩缺點做得唔好，而改到同改唔到咧，唔一定改到嘅，但係盡量都可以了解多啲嚟改變咯。我聽講咧係咪渣打10K 係咪47分鐘？45分鐘咯。45分鐘，呢個算呢個唔勁咩？都有練過下咯，但係唔叻咯嗰啲咯。係啊，即係有練過下咯，但係唔叻咯，係啊。咁個標準係邊度啊？其實冇標準嘅，即係你即係譬如天外有天，人外有人，有啲30幾分鐘咁樣。但係你知道自己嘅極限去到嗰度㗎啦，咁樣咁你就即係如果再上去就要再付出得更多咁咯。咁你咪諗下個遊戲係你玩到幾多咯？即係有啲人我見到而家都好似 keep 住都係有練嘅，但係練極多人都係即係嗰個普通嗰啲成績咯。有好多人都係咁啊。不過你開頭係幾快？幾多分鐘？開頭55分鐘咯，但係都練咗成年先去到45分鐘嘅。OK，即係其實嗰1-2分鐘都好難㗎。係啊，咁所以就係你知道自己嘅，即係跑步咧，尤其是係好講嗰個底子啊，即係佢本身係嗰個基因係適唔適合長跑啊嘛。係原來係咁。即係你好適合咁啊，你高高瘦瘦咁樣，即係你個基因係適合。咁有啲人即係譬如我係好，你太肥就唔得。肥嘅，個基因上我係唔係好適合嘅，咁咪即係容易受傷嘅，咁就會冇咁易咯。Era 入邊咧，呢幾年好似多數係做綜藝節目，都係呢個係超多飛嚟飛去做嘅。係啊，好多綜藝節目其實係正嘅，因為即係我哋綜藝節目多數都係即係有唔同嘅劇組一齊合作啦。咁其實4個人就每個人分好自己嘅位置，即係搞笑，同埋同佢哋搞笑咧，最主要係大家有呢個來來往往啊，即係有個化學作用喺度。即係譬如同好多其他嘅 artist 咧，佢哋唔係話太掌握到，即係佢哋都有嘅，但係嗰個節奏唔同咯。即係搞笑嘅節奏唔同，每一個唔同咯，係啊。咁你最好玩嘅綜藝節目係乜嘢？最好玩嘅話就自肥啦，自肥。OK， 呢個好耐喎，呢個好似2019年，好耐㗎啦。但係嗰個就好玩咯，即係嗰個玩得癲啲啊，有啲用體力嘅挑戰係咪先？都有乜都有啲嘅，正咯，係啊。咁後來你好似去咗旅行嗰啲好多啊，其實我係不停都有。我記得你去咗日本幾次嘅，好多啊，係啊，台灣、日本啊、泰國咩都有咯。咁你，我覺得你一次有咩死腳膠係咪？死腳膠係。呢2年咯，上年啊定前年啊？死腳膠係咪真係去夾 band 咯？夾 band 咯，係啊。咁你喺個 band 入邊係彈吉他嘛？
咩叫做OK 好啊。咁呢個係算唔算成功呢個？都成功㗎，都好睇㗎，同埋都真係去咗即係嗰個日本最大嗰個球場嗰度，即係彈幕表演啊咁樣咯。係，跟住俾啲日本人呃啊，幾好㗎，即係一個好好嘅綜藝真人 show。咁你都係去咗做一個係咪叫做嗰個女仔叫咩啊 ？VTV 係咪都叫做 DJ 啊嘛？DJ 係啊，係 DJ 你去咗好多集啊，去咗日本啊、福岡嗰啲啦，係咪先？係啊，嗰個節目都有趣嘅。OK 咯，即係嗰個就，但係嗰個就難做少少咯。一個男仔可能拍兩個女仔咁樣咧，難做啲咁多咯。係啊，即係有啲挑戰性咯。點解嘅？因為即係佢哋兩個女仔係熟噶嘛。係啊，咁你就挑戰。佢哋係咪有少少港女字？冇嘅，佢哋 OK 嘅，nice 嘅。OK 嘅，nice 嘅。哦，係啊。但你有冇得罪啲日本人？因為你嘅性格好易去得罪人。會啊，因為咧，即係我哋嗰啲語文天分差啊嘛，嚟嚟去去即係淨係識幾句咧。你講嗰啲日文咧就講得唔好咯，溝通唔到啊，係啊，咁就會好容易做出呢個誤會啊。文化差異，文化差異。我記得有一條片咧，有啲羊啊，係啊，就有兩個羊啊，之後佢哋講係啊，你會唔會做情侶咁樣？佢哋會唔會係情侶？會唔會係情侶？係啊，即係其實佢有啲係剪走咗，因為解釋咗好耐俾佢聽。佢哋點會唔係情侶啫？係啊。佢話呢個世界即係因為嗰個咧係好荒蕪嘅地方嚟嘅。我話咁佢哋一男同一女。我話呢個係呢個正常我話正常嘅即係叫做人嗰個叫正常嗰個叫咩咧？男女嗰個基因啊，要交配啊嘛。佢個地方冇人啫，唔係個地方冇人，係冇其他羊。跟住解釋咗好多次，佢都唔明，跟住就做俾佢睇咯。你點樣做俾佢睇啊？唔係真係做嗰啲鹹濕嘢，所以唔好再做。咩做咩啊？係咪呢個？呢啲係啊。跟住個日本人係點樣反應咁樣？咁樣咯，係嘛？即係得咩嗰啲咯，係啊。但係最後嗰啲兩隻羊係咪全部都係男仔啊？咩啊？男女嚟㗎，佢哋真係男女嘅。係男女，佢哋特登要佢哋繁衍㗎嘛。特登要佢哋，即你一定係農場你養嗰啲，一定係男女咁養㗎嘛。佢要佢哋交配㗎嘛。係嗰個節目有好多金句出嚟，好多金句。我中意記得有個小朋友，跟住佢幫你綁嗰個嘢啊，咪嗰個嗰啲和服嗰啲嘢啊，咪幫係啊嚇，跟住即係你話哇，equal 嘅講嗰啲嘢啊，咪我話見我知。OK，即係佢因為咧佢話驚整親我，跟住我就話冇事，但係我唔識講。即係冇事冇整親嗰個。OK。咁見我知我咁即係舒服，即係冇事啊，係咪先？咁係咪先？即係我咁嘅意思啫，係咪？但係你唔單止講呢個。Ikut. Yang mana? Timothy. 唔係，其實我都係嘅。係咪全部揾晒？即係我全部都係識嗰啲字嘅。但係之後啲人話：哇，你點樣聽一個唔成年嘅一個人係講呢啲嘢㗎？係咪好鉗啊？嗰陣時啲反應啊！大家咪會驚你或者係玩得幾開心啲金魚佬嗰啲啊！但係玩得幾開心嘅，同嗰啲小朋友嗰日都係啊，係啊，即係大家 friend 嘅咁咯。係，但係咧，我覺得另一個問題係香港人會好挑剔，係即係香港人會諗住啲最衰嘅嘢咯，佢哋最衰嘅嘢或者最可能係最敏感嘅嘢啦，之後 somehow 唔係咁。即係人有即係譬如呢度壓力大啊嘛，咁呢度係會負面思考比較多少少嘅。咁你有好多其他地方壓力冇咁大啊嘛，咁即係關於個香港社會文化問題嘅。係啊，但係呢個會唔會你覺得你係受害者咁嘅？唔會嘅，因為你唔特登，你頭先講，即係你真心唔識講日文，咁你淨係識嗰啲 AV 嘅 terms，咁你想同佢溝通。節目效果嗱，首先想做節目效果先啦，咁想做節目效果，但係經一事長一智啦，咁有啲節目效果做得唔好咪算咯，即係盡力
盡力就有時都唔使盡咁多力啦，即係咁樣咯。係啊，即係佢因為即係譬如我一開始係做呢個節目嘅時候，頭幾日我都係有啲唔知講咩好啊。係啊，因為盡咗力啊，即係有好多嘢唔知點樣做啦。都係你唔係嗰啲好專業嘅主持人。我係專業主持嚟嘅，但係 OK，sorry。但係咁本身我係諗住淡淡地咁做嘅，但係佢就要我做好多節目效果，即係個監製。咁我咪係咁諗到頭都爆埋咯。咁即係有唔係即係譬如嗰啲 item 講真啦，即係唔係特別做到效果做唔到㗎嘛，大佬啊。因為我好奇個ViuTV 個導演會係點樣？因為我都試過同 ViuTV 做節目㗎嘛。佢就叫你做啲節目效果啦。都係，但係佢哋會好保守咁樣，即係咁啲好簡單嘅一個稿啊，跟住你基本上要跟個稿幾句啦，一定唔會有啲咩鹹濕嘢入邊啦。Anyway， 總之係你自己諗住，哇！呢個我嘅性格，咁我就加落好啲嘢落去啦。係啊，咁就玩得多得滯咯。其實唔使玩咁多咯，即係適可而止咯，係啊。哦，係啊。咁你都有一樣嘢係好出名嘅，係燒一個。燒一個係啊。係啊。呢個係咩來源？你點解諗起呢個嘢？呢個來源就係即係當時心理壓力有啲大嘅時候，跟住之後咁就提議自己少啲咯，因為當時就係個人係灰嗰排。係啊，即係個情緒。你係咪咩所謂嘅冷藏時期？即係唔俾出現嘅時間嚟就。嗰時又冇係啊，未嘅，係我自己情緒有啲問題嘅，係啊。咁你後來你就諗到呢個燒一個。係啊，我就諗到試一個啦，即係我每日都提自己試一個，因為好多嘢都即係譬如你做好多嘢嘅時候你唔一定達到人哋目標咯，即係人哋都會總係覺得你做得唔好，就算你係香港第一，佢都會話你跑得慢，因為做世界第一喺度。係。你睇到好多呢啲嘢嘅時候，不如你試一試算啦，咁就令到我覺得係要試一個。試一個先啦。試一個先啦，冇乜所謂。跟住好多回覆咧，你係係咪 Threads？係啊 ，Threads。你會係話試一個。因為嗰陣時你會覺得好即係嗰個 Thread 啦，因為我而家就冇玩 Thread 㗎啦。點解嘅？覺得嗰度係比較即係新嘅連登係 sad 啲咯，好 sad 咯，即係我唔覺喎。可能你睇得反而我覺得連登先至係好負能量嘅地方。我嗰陣時玩啊，即係我啱啱開始玩嘅時候，我見到咧啲人係攞嚟鋪鹹嘢啊。咩鹹嘢先？咩 Thread 咯，成日有啲人鋪鹹嘢啊。譬如咧即係有啲 po 啲大波妹相啊，啲鬧人啊嗰啲，留言少。係啊，當然會啊，係啊。留言少一個咯，即係我覺得嗰個網絡文化而家已經變到係即係喺香港都好似人哋玩 Twitter 咁咯，即係 Twitter 係人哋係好多鹹濕嘢，OnlyFans嗰啲㗎嘛。咁但係你個Thread 嗰度都變咗咁樣，咪覺得少一個咯，即係個文化已經係變到香港都係咁樣。係。不過我覺得呢個係變成一個 trend。咁你會即係入邊嘅笑又唔係話即係叫做即係譬如人生做好多嘢，譬如佢嗰個女仔拍po 啲大波妹相出嚟，咁其實佢都係想笑一個，因為佢都想人哋讚佢靚咯，咁佢係想笑，咁咪都係笑一個咯，係啊，即係譬如鬧人咁，鬧人都係笑一個嚟嘅，即係鬧完之後，我鬧咗佢，好開心啊，咁佢就係內心裏面係笑一個咯，係。喂，咁呢個係保持正能量嘅一個態度，係咪先？係需要啊，係。喂，咁我哋保持多啲我充電嘅俾你。我每一集咧，基本上我都會請個嘉賓飲啲好嘢㗎。但係今次我就諗，喂，保期會中意啲乜？所以我就揾到呢個咧，係仆街可以飲 Pocari 啊，係啦，係啦。跟住咧，我平時會整個雞尾酒，但係我而家知你係健康人士。唔係，我都飲酒㗎，我飲。真㗎？我飲酒㗎，係啊。認真？係啊。喂，咁不如我哋飲酒先啦。飲幾多啊？呢個係仆街酒嚟嘅，呢個啦。哇，咁多？喂，其實我都要多啲啊。喂，再嚟一個啦。仲有呢個，幫你溝一溝。係啊。呢個咧係保期嘅雞尾酒，
OK，係啊，你係 Pocky，我係仆街。係啊，仆街。喂 Cheers， 耶！哇，酒精加冇學力幾勁喎，幾好啊！加真露。係啊。喂，咁我真係想揾啲 sponsor，我想用呢個節目就係招啲 sponsor。喂，如果你想解説翻你自己嘅飲品或者食品，我會喺呢個 part 就擺咯。好啊。你頭先話，我好想有個家庭，我好想生仔，應該好想要呢件事。生仔未諗到，生仔生女未諗到，反而係想有個老婆，係啊，即係譬如有老婆，譬如喺點解要有一個老婆？想即係想啫，想啫。你係咪覺得老婆就會好似個人係思考上係想咯？即係譬如你屋企係好傳統嗰啲？屋企就單親家庭啦，唔係哦。咁但係問題係你係咪公屋長大？公屋係居屋咯係，但係即係我想有加個。你啲人會歧視即係歧視個背景麻麻地嘅人喺個娛樂圈係咪？我諗其實應該唔係咯，我諗其實應該有錢又會俾人歧視，窮又俾人歧視，應該互相都有相對嘅歧視目光咯，係啊，係咯，即係，但係我又覺得係，我想有屋企咧個感覺係，譬如你做嘢可以有多，喂，識唔識仆街？喂，好，即係譬如你做嘢好大壓力嘅時候啦，咁你有個另一半佢會夜晚翻嚟氹翻你講 BB 加油啊，我哋一齊努力。你嗰個感覺會即刻即係嗰日嘅壓力都消除晒咯，係咪先？你人生好多嘢都係，譬如你可能你唔知你有冇啦，工作有壓力啦，你要揾一個人係做你個咩心靈輔導、心靈雞湯、心靈雞湯，yes，係啊，我覺得你做一個大男人啦，我覺得你好有呢個形象呢個嚇。其實又唔，但係呢個好似好相反喎。個熒幕嗰個叫做熒幕嗰個形象係有啲難。其實我話俾你知一樣嘢咧，平時我聽講咧，啲男仔就越暴躁啊，越惡啊，越嗰啲啦。其實心底係其實越 M 底。係呢個你覺得係咪真？應該唔係，我唔係咯。你唔係嘅，可能嗰啲 friend 係，係喎，你中多個人話你成強姦佢，一定唔係 M 底啊？唔會啊，係咪 OK？你係 S 男嚟嘅，都可能係咯，係。Anyway，但係你好似好需要一個人嘅愛㗎嘛？係需要，都缺愛啊，即係想人愛咯。好需要愛嘅，所以想有一個家庭嘅，想溝通啊，中意溝通咯。即係你中意啲typical 嘅香港嘅女仔河，港女唔好咯，成熟啲咯，咁又自己事業咯。大過你40幾歲，大過我又得，細過我又得，但係我之前咪係咪一個主持人係40幾歲？咩菊花菊張菊，佢有個菊字知一條唔係主持人，佢30零歲啫，係啊，佢未到40歲嘅。但係大過你啊，仲要大我少少啦。之後你話阿寶琪同佢有嘢㗎，係你咁講啊。係感情上今日呢度唔傾啦，我哋傾個下一個話題先。係啊，但係呢個係冇嘢㗎呢個。感情上今日我哋呢度暫時唔講住，我哋遲啲再傾。係啊。OK，哇，真係有交往喎。唔係冇啊，唔好咁講啊，即係我哋冇傾呢個話題啫。係啊。但係。香港嘅女仔呢，我自己覺得呢係好強勢，即係女強人、女強主義多啲咯，係啊。咁可能假設你係真係同一個，尤其係有啲大年紀成熟嘅女人，你可能要聽佢話添。係啊，要都係咪先？你唔可以成日霸道㗎嘛。所以最好就係其實要溝通咯，即係唔係話聽邊一個話或者邊一個一定係啱。因為我會覺得係男女嘅關係一定係一定大家都有立場嘅。其實每一個人都有佢當刻嘅問題或者當刻嘅立場，但係因為我會估呢，你會有好多爭執咯。因為你自己係好主導，我少啲嘅。真㗎，唔係好中意鬧交嗰啲人嚟嘅。
係啊，哦，即係我會忍咯，係啊，我關係裡面我多數忍到咁上下，可能忍10次咪有一次會即係覺得好委屈咯，係啊。哦，咁你唔會屈佢咯？唔會屈佢嘅，係啊，即係好委屈咯，就係覺得係啊，我就唔會話主動出擊咯，主動出擊都係麻煩嘅。係啊，乜嘢先至係主動出擊？即係主定鬧交或者主動發酵啲問題啦。係。咁你假設你揾到一個女人啦，你會唔會即係今次就會好專一啦？即係你會以前發生過啲嘢唔會？其實任何關係我都專一嘅，係啦。得㗎？拍拖就一定專一㗎啦。淨係一次試過錯啫。嗱嗰次咧都唔係嘅，即係大家溝通上有問題嘅。咁我都唔想講翻嗰個來龍去脈啦，都做咗咁多年，係咪先？係。但係即係嗰個係大家個溝通上有問題嘅，就因為以前處理得唔好，但係就係咯，咁都唔。其實我老豆都係咁講。係啊。即係我老豆同我阿媽就分即係分係啊，跟住但係出軌啊嘛，但係佢都會自己講，係咪有溝通嘅問題？但係你問我阿媽嘅話咧，我阿媽會話你係有問題，唔係啊，係你老豆本身係有問題嘅，係即係溝通係咪先？男性多數都係即係細個嘅時候，或者唔係細個啦，即係都係溝通上有問題，一想逃避嘛。但係可能已經都一段時間冇聯絡㗎啦，但係都想逃避咯。咁你同你老豆，你長大係你老母湊你㗎。呢個好大嘅影響。因為單親會好多嗰啲即係嗰啲會吐苦水啊。係啊，係擺喺你嗰度。你係咪咁樣長大？你阿媽成日講你老豆係仆街嗰啲啊？跟住你會冇乜點聽咯，因為以前細個都即係比較曳啲，都唔係成日喺屋企。你有幾多兄弟姊妹啊？一個細佬，屋企嘅都 friend 嘅，同細佬。你會唔會同佢跑步？會啊，會㗎。會啊，一開始有跑步㗎，有打羽毛球啊嗰啲啊。大家去嫌我廢啊，唔同我打羽毛球。咁我都想問你啲關於你個香港社會嘅嘢。係因為我自己好中意即係傾偈，喂香港人嘅嗰啲趨勢啦，嗰啲啦。咁你知唔知而家 Threads 即係好似啲後生會用 Threads 呢啲平台去揾另一半？係咩？係，我真係唔識喎。即係佢哋而家交友 Apps 佢唔用啦。唔用㗎啦，因為太多 cam 仔啊，所以佢哋話，我哋用呢個 Threads 去招男朋友、招女朋友，你會唔會諗住咁樣？唔中意咁樣。OK，唔中意網上識人，即係唔中意咁樣網上識一個陌生人。咁你會揾圈子入邊睇緣分 ，friend 搭 friend 咯，睇緣分，睇嗰個望落去真人嗰個緣分。係啊，同埋睇，即係我覺得上天總會有安排，唔使特登去尋覓。係啊，佢一定會呢個係好被動。而係係我覺得你最多機會係自己出擊咯。我覺得最多機會就係 every time 咯，因為每日都遇到好多唔同嘅人咯。咁其實都總會遇到個啱傾嘅，係啊。咁所以唔使特別去揾咯，我自己覺得係啊。要特登去揾嗰啲就渣啲㗎啦，係啊，其實唔需要特登去揾嘅，即係做男人，你有吸引力，你有良好嘅身軀，適當嘅談吐，總會有適合嘅伴侶會出現喺你身邊，係啊。係，但係你講緊吸引力咧，係啊，都係有人話呢個係真嘅，係啊。嗱，Mirror 係有上緣同埋下緣。跟住佢話 Error 係再下緣啲嘅，你係咪真係覺得因為自己可能未必係 Mirror 咁靚仔，所以我就係 Error？你係咪咁諗咧？因為啲人話係啊，我唔係咁諗喎，因為我係真係一路都係諗住做搞個搞笑嗰個位啊嘛。咁其實我覺得入到呢度都係一個好大嘅發展空間，所以其實我都中意呢度咯，即係譬如係啊。你覺得？Error 入邊
除咗你自己啊，最勁嘅人係邊個？我覺得最勁係肥仔啦，阿肥仔啊，都勁啊！肥仔咁又即係佢才華好好啦，咁又幫黎明啊跳舞啊，跳舞啊，係啊，跟住做綜藝嗰啲佢又即係佢又好照顧後輩。嗱，你諗下，肥仔好似而家嗰啲點講咧？嗰啲溝女嘅係好成功，冇添啦。係咩？係啊，我以為佢而家拍上拖添。咪直嗰個咯，即係一路都係咯，係啊，係啊，係啊，咁咪好叻咯。係啊，同埋即係事業上又即係做到排舞師啊，咁娛樂圈可以有發展到啊，即係咁你可以學佢咯。冇佢咁嘅才華咯，真係佢跳舞真係好勁咯，同埋佢真係搞得好好咧，耐性咯又，佢教人嗰啲又叻，佢又好中意瞓覺咁咯，好得意咯。嗰啲好罕有，好中意。OK，發個嘢，係啊，係直接瞓覺啊！係，唔係係真嘅，係真嘅。但係你講呢個嘢係好除嘅，即係好有趣就係OK，ERROR 每一個人有唔同嘅角色啦。你係肥仔係最多才華咧，D 係好似認真啲嘅，係演員多啲咯，係啊。咁193咧？咁做生意叻啲咯，做生意叻咯，係啊，有多想法咯。咁所以都係勁嘅，即係每一個人都會有佢追求嘅嘢咯。咁佢哋都係即係各有各優點，都做得好好。係，我自己覺得我覺得193係少少唔得。喂，唔好咁講啊，大佬。唔係，因為你喺度俾人鬧唔係因為點解？因為我中意啲好真嘅人，即係我中意係譬如你咧，你表達係好撚真嘅，即係你話我一開頭我就點解問你，你係咪撲街？你話我係撲街，咁你好真嘅，你唔係有啲咩班，我係道德 L 或者乜，你係好直接講啊，或者嚟講，我中意做運動啊，我中意呢啲嘢，唔係啊，我中意做咪做咯，係啊，中意做啫嘛，即係唔係嗰啲係啊，我想做一個好嘅榜樣啊，即係幫啲小朋友啊嗰啲啦，係啊，但係我覺得有某啲人係行嗰條線多啲，即係乾乾淨淨個。嗰啲叫形象策劃咯。係啊，我覺得193係多啲呢啲噶嘛。我就冇咯，係我自己就唔需要咯，係假啲嘅條友。唔夠膽講，係啊。係。我唔夠膽講。係啊，我 feel 到啊。係啊，雖然佢好少玩得咁癲嘅，即係佢有啲隔膜嘅。係咯，佢內斂少少咯，但係佢都好好人嚟嘅，即係做朋友嗰啲佢都肯分享啊，或者佢做嘢都好有自己想法，都 OK 嘅。係。咁如果你有機會係 ERROR 以外發展咧？其實因為佢就係噶嘛。其實我而家想發展就係拍多啲 Reels 啊，或者 YouTube Podcast 呢啲咧。呢個係個傾向。想喺少啲人睇嗰啲唔係少啲人睇YouTube， 甚至乎係電視少啲人。而家想拍 IG Reels，而家都開始緊咯，因為我而家就啱啱開始翻，跟住今年咧就覺得得掂，個人好似有翻個動力做嘢，即係有翻想做嘢個心，咁就拍咗好多 IG Reels 喺即係新年期間就開始開動翻成個 channel 咯。之前我已經一段時間都冇點樣即係理個 IG 點樣做。係啊，咁而家就多啲咯，即係會有音樂嘅嘢，會講嘢嘅嘢，黃台東拖啲人唔同嘅 collab 啊，即係話 foodie 嘢啊，都會想拍咯。咁我就唔會話括死自己要做啲咩，但係我就想喺 IG Reels 嗰度咧都拍多可以啲嘢。你會唔會諗住拍啲好似你知唔知有個人叫做 Uncle K？ 唔識啊，識啊，Uncle K 嘛，咪就係佢，即係佢都即係 Uncle K 係咁啊。
佢會去啲餐廳，今日食呢個餅啊，咁啊，有人拍。係啊，喂，大家好喎！而家係大埔嘅乜冰室啊，而家係啊，你會諗住咁？每日都會咯，係啊，係啊，但係我就想拍啲係關於做 gym 嗰啲人食嗰啲飯咯。咁我最後諗咗條啦，因為大埔咧唔知點解喺大埔247嗰度啦，每一個成日你去247㗎？去247嘅係啊。哇！High five！喂，你覺得大埔最好食嘅係乜？我食嗰個三多好食咯，三多炸髀好食咯，油髀好食啊。呢個好似食過嘅。涼記啊，涼髀嗰個好食啊。我食嗰個好平嘅點心，係個熟食中心入邊。係，我屋企㗎熟食中心啊，大埔區街市啊嘛。係啊，都食嘅係啊。我都想知咧，你未來嘅計劃，除咗 Reels 以外，有啲乜嘢？有啲咩？未來計劃首先做翻起自己個花朵先啦，即係要慢慢做翻個形象好翻少少嘅人啦。咁就雖然我係撲街，但係希望係一個正直嘅撲街，係啊，即係做翻個正直嘅撲街先。咁就之後就慢慢可能音樂上啊、電影上都想試下。咩電視劇啊電視劇？UTV 嗰年係 ViuTV 嘅，咁就係咩電視劇先？未出街，唔可以講。唔可以講係唔好講，係啊，即係最近都可以有。你係咩角色？啲都幾符合自己人設嘅角色咯，係啊，都幾好㗎，係啊。咁我就最近都有新嘗試啦。咁啱啱個月就好忙，又要拍劇、拍綜藝咁，所以 keep 住都會做。咁啊，希望即係做翻多啲人睇嘅，即係會嚟緊綜藝上可以做到啲多啲人睇嘅綜藝，係啊，因為而家都開始少人睇電視啦。係，咁但係希望即係自己可以內外兼備啊，即係電視台又做 Reels 又做，令到佢互相配合個能量，係啊。咁就網絡上嘅形象就盡量都唔點搞㗎啦，即係因為都係一個演出咯，咁就清楚自己多啲目標了。咁你會唔會踢翻波啊？踢緊啊，一路有踢啊，冇停啊，係啊，但係真係冇停，淨係你唔係比賽啫。係啊，唔踢丙組啫嘛 ，fan 聯賽都有踢啊，不過踢嗰啲業餘聯賽啫嘛。OK，禮拜日嗰啲比賽啫嘛。OK，係啊。你會唔會你唔好再同啲人嘈交佢哋啦，係咪？唔好嘈交佢哋。一定繼續嘈嘅，係啊。真嘅。總之比賽一定會繼續嘈。真嘅。比賽唔跑就一定會講。係啊。即係你會堅持。你會講咩嘢嘈交人？我跑啊，跑翻落去啊！哇，呢個好有禮貌嘅。你會唔會屌你老母啊？都差唔多都會嘅，係啊。真嘅會啊？會，係啊。哇，你係咪跛啊你？唔係呢個唔會，係啊。呢個唔會啊？屌用下腦啊！係啊。即係係咯，因為尤其是打中間咧，一輸咧就輸啦，所以打中間嗰陣係好需要體能，要學好多防守，好搏盡。係啊，打中間個最難度高，打中間係需要嘅體能同埋跑嘅來回 interval 係好多，但係即係唔跑咧就會輸硬。係啊。佢哋嘅問題係想 hea 係咪？唔係嘅，可能真係攰咯，係啊。咁廢嘅，真係辛苦嘅屌咁你踢波拍多啲 reels，可能多啲綜藝啦，仲有你下年會唔會渣打？下年未知，但係今年5月都會玩 High Rocks，即係一個比賽。咁報咗3項嘅。咁都係啊，即係呢啲咁嘅大。其實呢個我同 Burger 傾過 High Rocks，仲好玩啊！即係。但係佢有講樣嘢，佢話 High Rocks 係嗰啲比較你當係一個運動嘅 party 啊？佢話係啦，佢話係貪玩嘅 CrossFit。Yes， 即係啊，即係好玩嘅，所以係一個即係譬如當一個 party 咁玩，個氣氛好好，係啊，即係享受個氣氛。咁 High Rocks 會比賽係咪先？係啊，都係比賽咯。就係嗰啲咩 keep 咩 pull up 嗰啲。係啊，上年俾人 DQ 咗啦個 partner，咁希望今年佢就你包草啊 High Rocks 一定。係啊，一定要佢跑步啦，佢上年跑得慢啦，咁就抽筋啦又話係啊，所以希望佢今年都會繼續練跑啦 partner 係咪啊？係啊。喂，咁好似有好多嘢。就開頭同你講啊，就話哎呀條友好似好灰啊，近排 Era 好少有啲新歌啊，嗰啲好少啊近排，跟住後來喂自己個事業就好多嘢其實，係啊，一切都準備就緒，咁仲嚟緊會有個老婆，
最好有係啊，希望咯。雖然你講唔到嗰啲對象嘅名，但係好似會有。冇啊，係啊，冇嘅係未有。一日冇抽籤啊？咁你抽籤啊？抽籤即係咩啊？抽籤啊！去我唔知黃大仙啊車公廟。有去拜神咯，但係冇去抽，即係冇做。但係有 fans 幫我抽嗰啲上籤。哦，真嘅上籤啊？咩桃花源嗰啲啊？唔知佢嗰啲係咩嚟，我未揾人去解籤，我都想揾人去解啲籤。哦，anyway，喂，我都 wrap up 之前咧，我都想做一樣嘢，我想睇到你笑一個。好，有冇表情可以俾個鏡頭睇？好，一年。係啊。好啊，thank you，拜拜。下次再玩。Yes，let's go。